你住呢間酒店，包保可以買到 Junglia 嘅入場券。呢度係位於沖繩恩納村嘅 Oriental Hotel Spa and Resort。呢間酒店咧，2025年4月咧，全部房間翻新過晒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介紹下個泳池先。呢度個泳池咧，我哋覺得真係勁，因為咧佢係開1年12個月嘅。喺沖繩大部分嘅大型度假酒店都係淨係開夏天，即係可能4月去到10月咁嘅情況咧，佢係開12個月，我真係覺得好犀利。咁點解我哋可以淡季都喺度浸呢個水咧？就係因為佢熱水嚟嘅。雖然咧佢去到比較凍啲嘅月份嗰陣時，唔係全部嘅泳池都開晒，但係咧佢開大部分嘅泳池，而且裏邊咧有2個池咧係佢話適溫，即係其實暖暖地嘅，所以咧係小朋友都可以玩。而且呢個泳池真係另一個犀利嘅地方，佢係開到夜晚9點。所以咧，去到夜晚咧，有好多日本人咧會帶住小朋友嚟玩，因為咧呢度咧全部有lit up晒，有燈又靚喎，又暖水喎，又可以玩蛇滑梯，咁啲小朋友覺得會好特別，即係好一個非日常嘅度假咯。呢個泳池真係都幾推薦。其實呢一間酒店都聽咗好多年㗎啦，而且佢年年都得獎㗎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實在非常之歷史悠久，我哋一路都唔敢嚟。但係知道佢2025年4月翻新晒所有房間咧，我哋又 book 嚟睇下啦。如果唔係肚餓咧，都唔想離開個泳池㗎。其實入到嚟咧有個好大嘅行李位同埋擺衫位，跟住咧就會有睡衣同埋拖鞋嗰啲幾嘢喺度啦。其實咧佢啲玄關咧係好長好闊㗎。我入到嚟之後咧，咁咪有個 pantry 啦。佢咧自製雙層玻璃嘅咖啡杯，好得意咯。跟住咧就有夾萬雪櫃，我哋買咗好多嘢啦。有3個水係佢俾嘅。咁我哋3個人啦，所以咧 Hollywood Twin Room 啦，再加一張細嘅床。你大家睇下，好闊落下㗎。呢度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 Grand Mercure 嘅感覺。然後咧有一個相應嘅大電視，因為有好多時咧啲床坐咗去之後咧，嗰啲電視細細個咧，硬係覺得唔好睇。我覺得佢個電視夠大。然後我哋最中意呢個位啦，大家黑掹掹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我哋實在太中意嗰個泳池，所以晏咗嚟開箱黑晒。呢度咧其實兩邊都係窗嚟㗎，好爽。朝頭早咧呢度係一個好似自成一角曬下太陽，但係又有冷氣咁樣嘅一個空間咯。呢度係好正，呢個真係超正。其實好多房咧都係呢個設計嘅，一半嘅騎樓喺出邊，然後一半咧係好似玻璃騎樓咁樣啦。但係咧我哋見到有啲房咧係一個好長嘅騎樓，係冇呢個玻璃 part， 但係我哋其實中意有玻璃呢一 part 咯，好正。因為咧佢超級新裝修嘅關係，所以咧佢已經配備咗呢個 USB-C 頭啦，好方便。好啦，帶大家睇下浴室先。佢係啲好 typical 嘅舊式嘅浴室，廁所同埋沖涼咧係同一室嘅，基本上咧係有少少唔方便咧，又係對我哋喺日本住得耐嘅人嚟講。咁但係佢咧嗰個 shower 個位其實咧都幾闊嘅，洗面位咧都算係闊嘅，同埋真係雲石嚟嘅。所以呢間酒店房俾我感覺咧，佢係用料咧係上乘，然後佢裝修完呢度之後咧係好簡單嘅 chic 嘅感覺，就唔係花碌碌嗰啲咁，我都其實幾中意咁樣。同埋佢空間真係好大，俾你好 spacious 嘅感覺，再加埋咧嗰啲玻璃嘅呢個設計咧，我真係覺得呢間房嘅設計非常之唔錯嘅。冇錯，我哋今日會喺呢度開餐，因為咧呢個酒店嘅餐廳嘅費用實在太貴啦。我哋聽朝就會喺呢度食完早餐之後，再同大家講。我哋3個一致認為呢個 Oriental Hotel 嘅早餐 buffet 咧係非常之好食。我覺得佢食物質素好高，只不過咧佢唔夠人做嘢，淨係攞嘢嗰度咧係好似打仗咁樣。但係佢啲食物係好好食。啲 burger 咧唔該。啲 burger 咧，我哋喺第啲大酒店嘅早餐食過，懶係喺你面前煎，然之後俾個賓你自己夾嗰啲咧，
通常都係乾啊，媽唔認得。但係呢度係好味，我同 Mia 都覺得好食。然後我哋3個人都食咗沖繩嘅特產pork tamaki，因為佢嗰個紫菜咧，俾你喺度辣翻去脆，我哋覺得好正。仲有呢部榨汁機，佢啲橙啊用得係好甜嘅橙，我哋喺 One Sweet 嗰度用過，嗰陣時係當然冇人排隊啦，咁少人用。呢度咧就算好多人用咧，因為佢出汁出得好快，所以咧都唔係好使排隊。然後堅甜，我哋好中意呢度嘅食物。呢度早餐唔錯，值得你食。Oriental Hotel Spa and Resort， 好多人咧睇到我哋咁多 footage， 都知道，咦？呢間咪臭名遠播嘅 Marriott？ 係呢一間咧前身係 Marriott 嚟㗎。大概咧喺8年前到爹咧做一個好大嘅肺部手術嗰陣，佢個朋友嚟呢度陪佢做手術嗰陣係住呢間酒店，佢鬧到 PK。基本上當時咧嗰位朋友一路住一路鬧，但係呢間酒店咧已經唔屬於 Marriott 㗎啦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而且咧佢喺2025年4月咧重新翻新過所有房間，而家你可以當佢係一間比較全新嘅酒店嚟住啦。Oriental Hotel 咧係 Junglia 合作嘅4間酒店裏邊其中一間，所以咧你住呢間酒店咧就保證可以買到 Junglia 嘅入場券㗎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房間又大，而且咧翻新得幾靚㗎，係好清新嘅感覺。但係咧，其實佢浴室咧，我睇個勢係應該冇翻新過㗎，因為咧佢由頭到尾咧都係用雲石，都唔係好使點翻新啦，係可能擠過啲膠嘅啫。但係咧啲膠又擠得比較核突。Internet 咧都幾穩定嘅，冇斷過線。但係咧，因為呢一個建築物咧已經可能係80年代、90年代嘅產物啦，所以咧有好多基建嘅嘢咧係冇辦法改到嘅。其中一樣嘢，首先講咗就係佢個浴室基本上係致命傷，佢嘅抽氣扇係你可以當佢好似唔係好 work 嘅。一啲入去沖完涼啦，之後我哋去廁所啦，半個鐘頭之後再入去，其實仍然係又濕又熱，佢根本都唔知抽咗啲乜嘢，係有少少恐怖嘅。第二樣嘢致命傷就係咧，佢仍然係用緊中央冷氣。好彩我哋呢1-2日沖繩突然間變凍，咁所以咧你話影響其他住客應該都唔會好大嘅。但係咧上個禮拜有幾日係突然間20幾度，係又濕又熱，我好難想像上個禮拜佢中央冷氣嗰陣時間房會係乜嘢情況，再加埋嗰個浴室嘅濕熱。嗱，去到夏天，佢個中央冷氣會唔會俾你自己校翻個溫度同埋冷氣強弱呢？咁大家到時你住完呢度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哋其他嘅觀眾聽啦，我都好想知佢嘅冷氣 work 唔 work 啊！咁第三樣嘢咧，其實咧就可能對大部分人嚟講冇問題嘅，但係好似我呢啲咧咁樣就瞓下覺見光死嘅人咧，佢嘅浴室磨砂玻璃咧就會影響到睡眠質素啦。點解咧？當你其中一個人想入去廁所用燈嗰陣咧，你嗰啲燈就會滲出嚟，我呢啲見光死嘅咧就會醒㗎啦。酒店嘅員工服務真係有待改善。我哋同清潛嘅潛水客傾偈，大家都覺得酒店嘅員工服務態度麻麻，可能做得太多旅行團啦，做到好灰咁樣。呢間酒店享受佢嘅硬件就好啦。其實泳池真係呢一間 Oriental Hotel 嘅 highlight 嚟㗎，冇咗佢咧，真係會好失色咯。呢一個泳池咧係令到大家可以全年都可以使用到，你會覺得咦，即係酒店嘅設施，我全年任何時候嚟都可以用盡，你就覺得個房價比較抵啦。睇開我哋嘅片嘅人都知道，我哋兩公婆超級中意浸溫泉浸浴㗎。呢一間酒店都有㗎。其實嚟到咧，我哋覺得咦，1500 yen，而且咧佢裏邊有幾個潛望落去幾靚啦，全部都好似係有按摩池咁，我哋都好想去浸。但係後尾發覺咗，原來泳池有2個呢啲 hot tub 喺室外，我哋覺得咁正，我哋仲使俾1500 yen per person 喎，仲要我哋唔使俾錢去室內浸浴啦。嗱，室內浸浴咧分男女，呢度就可以着住泳衣一齊浸。喂，咁呢度係爽好多咯，而且睇到海景啊嘛。但係講到最尾咧，就講翻性價比先。呢一間酒店嘅硬件咧，其實同 Monterey Hotel 差唔多嘅啫。但係去到夏天咧，佢係貴過 Monterey 差唔多1倍㗎，係真係幾貴㗎。即係個價錢咧平過Halekulani呢一間米芝蓮2條鎖匙嘅酒店少少嘅啫。即係去到夏天，佢係幾貴㗎。所以咧，我哋超級建議咧，呢間酒店幾時嚟用咧？就係冬天嗰陣嚟用。
因為嚟到冬天咧，呢啲咁嘅度假式嘅泳池，你仍然可以帶小朋友用，仲有瀡滑梯玩暖水。你基本上去到冬天仍然可以用到泳池嘅地方咧，喺沖繩少之又少，所以咧去到冬天呢度調翻轉性價比好高。喺而家呢個時期咧，呢一間酒店同 Monterey 係差唔多㗎，係唔會貴佢2倍㗎，所以我哋覺得冬天嚟 Oriental Hotel 非常之抵，你可以用盡佢哋嘅設施。喺冬天嚟到沖繩，仍然可以好似玩夏天沖繩一樣嘅，我哋就首選呢間 Oriental Hotel。嗱，基本上你冬天嚟咧，機票會平啲，租車會平啲。除咗呢間酒店之外，你住第啲酒店，酒店價格亦都平啲。你住呢一間，仲可以玩到夏天嘅所有 facility。咁點解唔冬天嚟呢？加上冬天個海特別清嘅，記得揾我哋清前 Best Dive Okinawa 嚟潛水啊！呢一條片咧都係清前 Best Dive 贊助㗎。到最後再要提下大家啦，你 book Oriental Hotel 咧就保證可以買到 Junglear 嘅門票，呢個亦都係一個安心之選嚟嘅。冬天嚟沖繩玩，你最中意住邊間酒店呢？你分享俾我哋聽啊！記得喺下邊留言啊！